雞，上個雞尾，係濕㗎。呢啲唔好逞強嘅真係嚇，就住嚟好似你砧板唔得，你唔好亂嚟啊嘛，係嘛？呢邊啊，哦呢個。啱啱出。咩啊？呢個係邊個㗎？多汁講啦，呢個邊個先啊？強記喺邊？哦。非常嘅。麻地同九都交界，上個雞尾，係濕㗎。星期啊，我哋開檔嗰度啊。啊，唔係街啊？係啊。我人翻屋企炒腰高啊！你啊？都係佢嚟㗎。哎，收唔到啊！屌！係今晚咩時候？要咩啊？文昌？唔斬嘅。呢個係燒肉嚟㗎。
82。燒斬唔斬啊？唔斬噶，新槍好冇？落咗你啊，唔斬佢。哎呀，係我緊張啊，唔係你啊！再嚟邊啫？再嚟半隻。嗰個斬晒佢。係啊。可唔可以啊？落多2隻啫。你而家咪拍緊啦。佢唔係燒係炸嘅。叫串燒。